所以我哋就響呢4個情緒入面去觀察，我哋係邊一種性格 ，alright？ OK 啊，所以我哋就 OK 啦。我哋嘅 OK 翻嚟我哋嘅技巧，抽身 OK， 抽身係有攝身捉你嘅心，觀察認知，呢3個先係抽身啊！一定要認，一定要知啊，一定要觀察。咁觀察入邊咧，我哋要分開2個，一就係觀察自己咩情緒，另外一個就係去聽去睇自己個 mind 做緊啲乜嘢，講緊啲乜嘢，有冇畫面 ？OK， 所以一定要知道清清楚楚。OK，alright，then from there 我哋做 tracing， 因為有時我哋生活好忙，所以好多鐵鐵塔塔，又去應對呢個，又去對付呢個，又要 boss， 又有同事，有屋企人，所以你冇得閒嘅，因為你愛去交手，好多交手啊，所以你冇時間去做呢個 tracing。呢個 tracing 係 after 過晒成個 episode 啊，成個事件啊，成個事件啊 ，then only 你去做呢個 tracing， 去研究自己係咩性格， then 你 trace back 你中意啲乜嘢，唔中意啲乜嘢 ，alright？OK 啊， then 我哋而家 go into 嗰個4個情緒 ，to 分別 to gauge 你係點樣去 check 自己係咩性格嘅人 ，using 呢個 tracing。Using 抽身 then 觀心 then tracing， right？ OK， so 我哋睇第一個 angle 先 ，OK， 我哋講 angle 啦 ，everybody 有 angle 好容易。咁 OK， 咁 if 一日你好嬲塵 ，OK， 喺 office 喺邊度都好啦，屋企又好，邊度都好，我哋喺生活上去探索去 trace 因為4個負面情緒係最容易去捉到自己嘅心，咩唔中意，我哋最緊要係唔中意先嘅， so 係最容易睇到噶啦，唔中意 ，alright？ So anger，OK， let's say 講你好嬲塵，所以你問你自己 ，try to talk to yourself，OK？ 做咩我咁唔中意？做阿媽講話咁冇責任感嘅，so 呢個好明顯啦，好容易啦，你知道你冇責任 ，so 你係中意冇責任，所以你係一個冇安全感嘅。Then after that， 你一定要 tie back to the 相 the concept， 記得冇？計較得失 for 冇安全感，一定要捉住呢2樣嘢，得同失。Alright， so 你一定要 conclude with 呢2個相，一定要，因為你唔 conclude 咧，你係subconsciously 你係未得接受自己係一個計較得失嘅人 ，alright？ So once 你一 conclude 咧，你 even 你覺得我都唔係覺得好係，我唔認為我係一個好計較嘅人。OK，never mind，just matter， 你 just 知道係一個計較，因為 sometimes 有啲嘢我哋係需要時間去接受自己係一個咩 ，right？So sometimes 我哋係咁嘅，我哋係唔可以接受自己係一個，原來我咁樣嘅，so 冇所謂嘅。總之你係知道冇安全感 ，OK？Even 你覺得唔係，你 KIV 都得，總之係得失 ，right？ 冇安全感係得失。So OK， 咁如果你識講，你講佢啦講話串到死啊！嗰啲樣啊，招招積積嚇。如果你嘅 mind 係同你講呢啲咁嘅嘢咧，咁 that means 你係自卑感嘅人啊。因為我哋自卑感嘅人咧就唔中意人哋好串嘅，好招積嘅，好似好威水咁樣。So 咁我哋就係自卑心嘅人。So when 你一知道自卑，一定要 conclude with 對同錯。我哋係執着於好對同錯嘅 ，OK？Even 你會諗到，我係咁嘅人嚟嘅咩？我又唔係覺得好緊要對錯嘅人啊！冇相干
doesn't matter。sometimes 我哋係需要時間去慢慢接受我哋係一個咩人嚟嘅。所以呢個 tracing 呢個去 check 自己嘅性格咧，其實 is a process of 慢慢去接受自己係一個咩性格嘅人。知道嘅我明白㗎，好多人都唔可以接受，其實自己係哎呀咁曳嘅，唔所謂。個個人都有個人嘅 imbalance， 個嘅唔平衡。如果我哋平衡就唔會嚟到呢度，就係因為我哋唔平衡先嚟到呢度嘅啫。所以個個都有個嘅唔平衡，冇所謂嘅。Alright， so okay，then after that 你可能會 come across that 係咧好嬲啊，因為咧佢咧講話 rude 到死呢個 rude 係咩意思咧？rude 可以 insecure， 亦都可以 inferior。rude 冇禮貌 ，OK 冇禮貌，講話好 rude， 亦都可以好嫌棄嘅喎，好 abandon 嘅喎。So sometimes 我哋好艱難去 gauge， 我 rude 係因為我係咪真係自卑啊？我嬲親係因為我insecure 啦，所以有時啲嘢咧係唔知喺依度或依度 ，so 冇所謂嘅。Sometimes 我哋唔可以睇一個事件去 gauge 自己嘅係insecure or inferior 嘅。sometimes 我哋要睇下我哋嘅人事物啦，我唔記得我哋有人事物同夾埋事情嘅發生，等你會知道自己係偏邊一種嘅 ，alright 明白冇 ？OK ，alright。So 最緊要記得一定要 conclude with 嗰個上嗰個 concept。OK， 個上 concept 就係嗰四樣嘢，記得得失對錯 ，right 一定要 conclude。whether 你接受唔接受都好，你 conclude 先。After that 你再去 digest， 等你去睇。你自己去親證，自己去體驗，去 experience。OK，alright，OK， 咁呢個就係anger 啦嚇。而家講下第二個 fear，alright， 第二個 emo OK， 恐懼So OK， 如果呢些你睇到呢個 fear 係一個壓力一個 stress 嚟講咁佢一直講你唔好或者係一直喺度俾你好多壓力啦，等你就係一個自卑感嘅 ，right？So 如果呢些講你呢個 fear 係一種擔心嚟講that 你受唔到控制你驚呢個嘢咩發生驚嗰個嘢咩發生咁就係一個冇安全感嘅人所以抽身去關心係咪係好重要？如果你睇唔到呢個 fear 係分別唔到呢個 fear 係擔心或者係一個壓力咁你就好艱難去分析你自己所以關心聽你嘅心講乜嘢，等你先可以分得清自己係咩傾向、咩 tendency 嘅性格 ，right？So 呢度有一個 example， 呢個我自己嘅 experience 啦，我 share 俾大家，就係有一次我喺 office 做緊工，我係做 design 嘅 ，OK，so 我需要 create 一個advertisement 出嚟，所以我就喺度做嚟做唔掂。So 得一兩個鐘喺度整嚟做唔出一樣嘢，冇理由。所以咧有多少唔耐煩有多少 anger， 有多少佢唔係 anger， 係好唔耐煩好 restless 咯。So 咧又改嚟改去又出唔掂嘅啫。So after that， 哇死2-3粒鐘我都未出到嘢，喂唔掂喂，跟住心開始急落。So suddenly 我咪抽身去喂，
做咩你個 mind 咁亂啊喂？所以我就開始睇我個 mind 啦，跟住我係冇喐過噶啦，就喺嗰個對住嗰個 computer 前面，就係揸住個貓，就喺度啱咩做，一咩睇住個 mind。我將個字擺喺右邊，我 mind 就同我講：個 client 唔係咁樣嘅，你咁樣擠咧，陣間佢又講咁樣噶啦。跟住我就將個字咧擺喺依邊，跟住個 mind 又同我講：你唔係咁樣擠，陣間個 client 又講另外一樣嘢。跟住我擠黃色，我個 mind 就同我講：你擠依個色啊，佢梗係唔中意嘅。我聽到個 mind 同我講好多嘢，每一樣嘢我做咧，個 mind 都同我講，個心啊，個意識就同我講：你唔可以咁樣做，個 client 唔中意嘅。跟住我咁樣做咧，嗰個意識咧，個心咧就同我講：唔好咁樣做，陣間阿細又唔中意噶啦。成日喺度應用，所以我哇，做咩我個 mind 咁亂噶？做咩一直喺度 criticize 啊？喺度批評，暗沉，做咩都又驚，咁樣做呢度又唔得，咁啊唔好，咁啊唔好，咁唔好。當堂係識得去觀你嘅心，然後你係捉到你自己，原來係咁介意人哋點樣睇我嘅喎。OK，so that's why from 呢度我又可以捉到我自己喺一個好自卑感嘅人 ，and then 好介意、好執着對同錯嘅。我好介意人哋講你個 work 好靚啊，你個 work 唔靚啊，好介意人哋愛唔愛我嘅 work，我嘅嘢好唔好？呢個就係我親身經驗嘅experience 啦。from 呢度，所以我覺得去觀你嘅心咧係好緊要，去睇你嘅 mind，真係冇做冇喐過㗎，我係揸住個 mouse，係一直睇我嘅心喺度點樣批評緊我自己。其實出邊人係冇人批評我，黑仔係冇批評 nothing， 係 only 個心喺度作祟，因為我實在太介意某樣嘢，太介意人哋點樣睇我嘅嘢，就成個嘢亂晒大陸。So OK 冇記得識得觀心係好重要。OK，alright alright， 咁let's say 講你係睇到你嘅 feel 係一個擔心嚟講成日喺度整你好急成日推你叫你做多啲嘢，你唔咁樣做陣間佢唔會幫你做㗎，陣間你自己搞掂啲嘢陣間嘢出錯你睇到我呢啲心同你講陣間你受唔到控制陣間你自己搞掂你唔快啲聽到呢啲聲呢啲聲咧就係 insecure 嘅聲佢就同你講：你快啲你唔快啲陣間冇呢啲就係 insecure 嘅聲so 你識得聽，俾你壓力講你唔好呢個聲係同你講：你快啲唔係你陣間執輸so that 你識得分別你嘅點講？你嘅習氣。你嘅 intention， 你嘅執着，你嘅計較，你嘅常你捉住，呢個就係 insecure 啦。你驚失咗，你唔快啲你冇得㗎啦，你得唔到㗎啦，係咪咧？你就失咗啦。呢啲咁樣嘅information呢個就係你嘅意識嘅 information 俾到你㗎。但你係一個點樣嘅人？ OK ？OK 冇可以明白就係咁樣捉你嘅心，OK，so 我哋而家睇下 guilt，guilt 有兩個部分啦，一就係underdo 或者係 overdo， 過分咗或者係冇做本分呢兩方面OK， 如果你呢些講你聽你嘅心記得觀你嘅心，但如果你嘅心成日都好多 guilt，
and then 呢個心成日都同你講快啲去做呢樣嘢，去彌補你嘅 mistake 啦，去 redeem 你嘅 mistake 啦，去做好多嘢，或者係你嘅心係會成日你去幫佢啦，唔係陣間佢又咩噶啦，你幫呢個啦，幫嗰個啦，幫嚟幫去好多嘢嚟愛幫咁多數你就係 insecure 噶啦，因為 insecure 嘅人咧就好怕叫嘅，往往叫一上嚟咧就係 normally 佢哋係冇做本分 ，then 咧佢哋就會叫就會上嚟啦，因為佢哋好驚冇責任嘅，記得冇？佢哋好怕冇責任嘅，因為佢覺得冇責任咧 that means 你冇 protect 到。你先講我係一個媽 ，OK， 我愛 protect 我嘅 children， 所以我又愛我媽 protect 我 ，OK， 所以慣咗之後，嗰個人俾我 protect 嘅，我一定要protect 佢。如果唔係咧，我就覺得我自己冇 responsible， then 我就 feel 到好多 guilt 噶啦。所以佢哋好怕 guilt， then 佢哋就會做好多嘢 to 唔愛俾呢個 guilt 發生。Alright， so 咁往往好多時咧，佢哋就會做過分咗啦，overdo 就幫得太多啦，變咗呢個被 protect 嘅、被保護呢個人咧，就覺得你係控制緊佢 ，rather than 係 protect 緊佢。呢個 normally 係 insecure 多數會發生嘅事。Alright，OK 你最緊要記得聽你嘅聲，睇你嘅動作。睇你嘅 mind， 佢同你講咩，等你先分析到係咪咁 ，OK？ 跟住如果唔係好多 guilt 嘅人，你識講你唔係好多 guilt 嘅 ，and then 你有咩嘢出錯咧，你唔認錯嘅 ，right？ 所以你唔認錯，跟住個聲成日喺度解釋唔係自己嘅錯，係人哋嘅錯，或者係你解釋係咁樣，所以我咁樣。It's not my mistake，OK？ 咁多數咧，呢個就係 inferior 啦，因為 inferior 嘅人咧就好點講，佢嘅 pride 好高，佢哋好唔中意錯，所以佢哋多數係唔會好輕易咁去認錯，even 佢哋愛認錯都係好實啲去認一個錯，佢唔會講好坦然咁去講 sorry，alright，so 呢個 normally 係 inferior，and then 好多時佢哋cause the guilt 上嚟咧 normally 就係暴力發脾氣打用力拳頭and all this，OK，alright，OK， 如果 comes to underdo 咧冇做本分咧 ，that means 如果你識講你 supposed to do something。and yet 你冇去做，你逃避 ，alright， 你去做第二啲嘢，你唔愛睇戲啦，你唔愛做佢，你就做多嘢，走嚟走去，唔得閒，好忙咁樣咧，去逃避呢個 guilt 咧 ，normally 你就係insecure 嘅，insecure 人好怕你走噶，係唔愛睇嘛，所以佢就走嚟走去好忙嘛，係成日攞一個忙咧嚟掩飾佢自己噶啦，佢就唔愛睇佢 guilt。咁如果呢些你係沉迷一樣嘢，同唔愛睇呢個 guilt 咧 then 你就係自卑感噶啦 ，right？ 因為自卑嘅人咧，佢哋就會將佢嘅集中力咧喺晒一樣嘢，沉迷喺嗰樣嘢，佢就唔理所有嘢啦，佢就係掩飾佢嘅 guilt， 佢就沉迷喺佢自己中意嘅嘢 for very long time。OK， 呢個就係 inferior 噶 ，OK， 呢個就係個 guilt。等你要睇你嘅聽你嘅聲，或者係睇你嘅動作。So all this 係 information of 你自己。OK， 記得愛觀心記得愛觀心。咁我哋而家睇下sadness 啦。OK，sadness 咧係悲傷啦，畢竟係一個好唔好嘅 feeling 啦，負面情緒啦。咁往往咧，我哋都好唔中意睇到呢個情緒嘅 ，right？
So 如果呢些講你係成日逃避你去做呢樣做嗰樣，去望呢樣望嗰樣，你冇去睇到呢個情緒咧，你埋伏緊呢個情緒咧，咁 normally 係insecure type 啦，因為 insecure 咧係最把拉咧用望去掩飾好多嘢 ，alright？ So when 如果呢些講呢個嘢情緒 get serious 咧 ，normally insecure 嘅人咧就會有anxiety 啦，有焦慮症。焦慮症 that means concentrate 唔到跟住你好艱難入眠瞓唔到覺跟住你好 restless 你靜唔得落嚟concentrate 唔到一樣嘢咁樣就係焦慮症呢個就係 insecure 嘅 ，alright？ 咁如果呢些講你係有 sadness and then 你唔去睇佢 and yet 你係用 something to 沉迷自己沉迷自己 that means 你黑起唔食，你唔去睇呢個就係 inferior 噶啦inferior 人咧，因為佢哋嘅 mind 係好 concentrated 好 narrow 嘅，所以佢哋好執着噶嘛，所以佢哋嘅嘢就着住係一樣嘢，佢哋就唔可以睇啦好似沉迷響遊戲機沉迷響賭博沉迷響飲酒呢啲多數咧 inferior 啦，好着住一樣嘢嘅，逃避佢哋嘅情緒。咁呢個如果呢些呢個係 serious 咧 ，normally 咧 inferior 嘅人咧就入咗落 depression that means 係憂鬱症。OK， 憂鬱症咧就 means 係你覺得自己好冇價值。你好緊要唔中意自己嘅，對咩你都冇晒興趣，even 你着迷一樣嘢你都冇晒興趣。如果有啲 serious 咧，就會去到一個自殺嘅傾向。所以一定要識得觀心 ，right？ 聽自己嘅聲，究竟講緊啲乜嘢？聽自己嘅 intention， 我嘅意圖，我做啲乜嘢？呢個真係〜觀察你嘅心啦 ，right？ 所以你一觀察咗咧，佢就會俾你好多 information 你咁多 information 喺入邊，什麼都係 about yourself 點解你唔去睇咧？跟住嘥咗啦！如果你唔去親證，唔去體驗，唔去 experience， 唔去觀察 ，alright？Because 好多嘢係好個人，唔同嘅人，唔同嘅 background。唔同嘅創傷唔同嘅業力，唔同嘅 karma， 唔同嘅 condition， 唔同嘅因緣，所以好多嘢要我哋自己去 check 去睇嘅，唔可以單單靠聽嘅啫。OK， 所以一定要去 check， 去觀自己嘅心，究竟我點解咁多嬲親嘅？點解咁多擔心嘅？點解我咁樣習氣嘅？點解我咁中意蝦人哋嘅？點解我咁中意 abandon 人哋嘅？係厭棄人哋嘅？咁去睇 conclude 咗 check 咗自己咩性格，記得一定要 conclude with 常 perception 或者係 concept。Alright， so 係得失對錯，係咪計較，係咪執着？so 呢個最緊要嘅一樣嘢。OK alright， so 我哋下次再傾，拜拜。